Hello， 大家好，估下我喺邊度？我今日着得咁紅，都知道我嚟最紅嘅樓盤啦，喺 Brisbane 嘅 Rochdale 區，我嚟咗 Citron 黃水晶啊！大家望下，嗱呢個就係第一期啦，當然賣晒啦。不過呢，第三期仲有少少單位 available， 陣間帶大家去睇下先。佢嘅 display 單位呢係第一期嘅55號屋，我哋而家入去睇啦。55號屋呢係一個3層嘅 townhouse 嚟嘅。嗱，近年呢好多客人都問 Betty 有冇一啲 townhouse 地下係有房間㗎？嗱，呢個 Citron 就有啦，大家入嚟睇下。而且呢，佢呢個 bedroom 仲係套房嚟嘅添。當然可以三邊落床啦，有自己嘅花園。另外有個套廁喺裏邊咧，有淋浴個空間同埋坐廁嘅。咁所以如果投資者嘅話咧，可以考慮將呢個房放租㗎。設計師咧真係好細心啊！買物業最緊要就係方便啦。嗱，我哋去個車房嗰度睇睇。嗱，呢個車房好大個喎，逐樣話俾大家聽。呢個呢就係單車架啦，佢哋真係好細心㗎，可以泊到2架車前後泊，非常闊落。跟住我哋睇下呢邊先。呢度咧有個洗衣房，通常澳洲咧洗衣房放呢度放洗衣機啦，隔離就有個星盤啦，咁可以手洗啲衫啦。同埋後邊仲正啊！嗱，大家晾衫咧有晒啲架噶啦，非常之闊落。Betty 上咗嚟1樓啦，哇！1樓嘅感覺。一個字正嗱，帶大家睇下啦，佢有個前後露台嘅喎，幾得意喎。嗱，呢個 living room 咧都幾闊㗎，我哋度過啦，大概15.5尺。嗱，香港嘅客人咧就好中意知道大概嘅尺數嘅，個廳闊15.5尺。而家第3期 available 嘅單位咧仲闊啲嘅喎，嗰個咧係17.5。咁呢度咧先有個露台先嘅。嗱，佢嘅露台咧，全部呢啲蚊網全部都搞掂晒㗎啦，而且可以上鎖添㗎。哇！呢張8人嘅餐台，你睇下個位幾充足，同埋咧 Betty 最中意佢有2個露台啊！呢個真係要睇啦。嗱，當然啦，最緊要家庭主婦嘅 kitchen。佢係 gas 嘅4爐頭，哇！咁樣左邊又睇到，右邊又睇到，幾寫意。呢度開個 party， 呢度又開一個 party， 真係好熱鬧啊！設計師真係好細心㗎，煮下飯，突然人有3急點算呢？好簡單啫，因為1樓咧有個坐廁嘅，影俾大家睇下啦。佢呢度嘅設計真係好光猛啊！同埋咧，我哋出嚟呢個大露台啦，哇！個露台真係好大個啊！澳洲人咧好中意喺大露台嗰度咧放一啲 outdoor furniture 嘅，咁喺度燒下嘢食，飲下紅酒，幾寫意。今日咧，我哋好高興請到發展商 Metro 嘅銷售總監 Mr. Adam Estron. Hi, how are you? Hi, Betty. 早晨。早晨，早晨。He only know a little bit Cantonese. 早晨。And he like Happy Valley, right? Yeah, horse racing. 係啊，佢前一排咧嚟咗香港探我哋喎。其實我哋唔係好耐冇見嘅啫，嚇2個月前先見過嘅。Adam, this is gorgeous.
I love this project. Yeah, welcome to Citrine, Betty. Nice to have you out from Hong Kong. Really beautiful townhouse project by Metro Property. Yep. 100 townhouses, 3 and 4 bedrooms. We're in the final stages now, almost complete. And settlements upcoming, certainly before Really? Christmas time, yeah. Oh, okay. So I know that the stage 1 and stage 2 will settle before Christmas, right? Yes, yep, 嗱， correct. 第一、第二期咧當然賣晒啦，聖誕節之前咧就可以入伙噶啦。And stage 3 only a little bit available, right? Only a handful left in stage 3, which is the last stage. 3 and 4 bedroom mixture of floor plan. We've got about 6 of those that we have left to work on. And roughly, when is the settlement for stage 3? Stage 3, circa probably January, February, will just tip in to the new year for 2026 settlements. 第三期咧有少少單位 available 嘅，快啲揾阿 Betty 啦，因為咧明年1至2月咧就可以收樓噶啦。如果大家趕住入伙或者收租嘅話咧，咁呢個樓盤咧就相當之適合啦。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Adam。唔該晒。唔該晒。我哋上到嚟2樓啦。首先咧，我哋會睇到 MPR 多功能房。嗱，佢有好多 option 俾你揀嘅喎。你可以做第2客廳啦，坐喺度睇電視，咁啊唔使同樓下爭啦。而且咧，如果你想做 bedroom 嘅話都可以嘅喎，因為佢呢個位咧可以幫你改建成一個 wardrobe 嘅。咁同埋咧，呢度可以加個趟門，咁就可以多間房間噶啦。2樓嘅收納空間咧都好多噶，嗱啲層板咧就 set 好晒噶啦。跟住我哋入去第2間睡房睇睇先。喺澳洲買樓咧唔需要擔心衣櫃，因為全部都有晒入牆衣櫃噶啦。喺我哋呢邊。當然可以3邊落床啦，有吊扇，全屋嘅中央冷氣，個景觀都幾靚㗎。澳洲咧，凡親係睡房嘅樓層咧，無論 apartment、townhouse 都好，一定咧就係鋪地氈㗎啦。不過咧，好多朋友仔咧都話，Betty 啊，我唔係好習慣地氈喎，可唔可以轉地板啊？可以嘅。咁2樓咧當然有客廁啦，我哋睇睇佢個客廁先。好闊大嘅客廁。跟住咧最緊張嘅 master bedroom 主人套房啦，入嚟睇睇。哇，好大喎！首先我哋睇下個景先，個景係咪好靚啊？不過呢間 display 一早賣咗㗎啦。嗱，我哋睇睇佢個 wardrobe 咧，都幾巨型㗎，又可以放到篋啦。你有幾多個手袋都冇問題嘅。我哋睇睇佢嘅套房洗手間先。我哋嘅攝影師入一入去。好闊落啊！我而家入咗嚟第2同埋第3期，我哋望下第3期深灰色嗰度就係㗎啦。而家只有6個單位 available。我而家嚟到 Citrine 嘅第3期啦。嗱 ，available 嘅單位咧就喺呢度啦。佢本身咧自己有一條車路嘅。嗱，我哋睇睇呢條咧就係佢屋苑嘅車路啦。其實距離 Gardner Road 咧都有一段大嘅闊度㗎。地址咧就係311 Gardner Road。嗱，大家望下對面咧就係個公園啦。唔好意思 ，Betty 要大聲啲，因為咧今日工程都好 busy 嘅。嗱，呢條就係 Gardner Road 啦。嗱，呢條咧就係 Gardner Road 啦。所以咧喺度住咧，過去對面嘅公園幾快脆，過條馬路咋，我哋可以去嗰度 BBQ。
而且有啲遊戲俾細路仔玩㗎。好多朋友仔喺選購樓盤嘅時候咧，都好希望有個公園喺屋企嘅附近嘅。Citron 就啱晒大家啦，因為喺正佢嘅對面咧，就係 Arise 嘅大公園啦。而家呢個10月份咧，有紫色嘅花 Jacaranda 係咪好靚呢？好多香港嘅朋友仔咧，都好希望買個物業係 townhouse 或者 house and land 嘅，因為點解咧？香港嘅住屋實在真係面積好細啊！但係喺澳洲咁大嘅地方，尤其喺 Brisbane， 通常住 townhouse 都要揸車噶啦。咁唔識揸車點算啊？嗱 Citron 就可以有解救嘅方法啦。因為點解咧？如果住喺 Citron 嘅話咧，周圍嘅配套都係用對腳嘅。嗱，呢度就係第3期啦。而家最後6個單位 available， 大家望下，有一個非常好嘅公共交通工具喺佢斜對面呢，就係一個巴士站啦。呢個巴士站就威水啦，有好多架巴士呢，可以直接坐去市中心 CBD 28分鐘。如果大家中意去大嘅 shopping mall Garden City， 喺呢度坐巴士7分鐘㗎咋。至於返學嘅朋友仔呢，就最開心啦，8分鐘就可以去到 Griffith University。而且布里斯本嘅南區成日都排喺榜首，有咩原因呢？因為大家都好鍾意去 Sunnybank， 喺呢度坐巴士10分鐘就可以去到 Sunnybank 3大娛樂購物中心啦 ，Market Square、Sunnybank Plaza、Sunny Park Shopping Centre， 10分鐘係咪好方便呢？仲有啊，如果你唔鍾意坐車嘅話呢，大家睇下嗰個牌，行5分鐘呢就可以去到買餸㗎啦。如果你行遠少少，9分鐘就可以去到 Rochdale Central， 嗰度有亞洲超市食品，係咪好方便呢？介紹我先生俾你認識先。Hello， 我先生係 KC Chow， 佢係一位測量師嚟嘅。咁大家如果有咩 floor plan 嘅問題呢，揾佢就啱㗎啦。介紹俾大家我哋嘅靚仔攝影師，我嘅 Brisbane partner Steve Chan。大家好啊，我係 Steve。Betty 會不斷分享澳洲物業同埋生活嘅資訊，歡迎大家點讚、訂閱、撳返個鐘仔。當有新影片發布，你會最先收到通知㗎。請大家同時 follow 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 Betty 澳洲有趣分。